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我諗大家咧從來咧都冇咧諗過嘅呢一個嘅生活嘅習慣，其實真係好微不足道嘅啫，就係綁頭髮。大家係咪都冇諗過綁頭髮呢一樣嘢都會影響到我哋健康？好多人咧就會將頭髮咧會可能好高咁樣綁起一條馬尾啦，或者咧就一個盤起，仲有一個小丸子頭啦，有一期都好興嘅，係咪？跟住啲小朋友就中意鬢邊啦，兩條鬢邊仔咁樣。其實呢啲咁樣嘅造型咧，都已經變成大家日常嘅一個生活習慣啦，係咪？因為乾淨啦、利落啦，同埋咧係好靚嘅。咁我都知道嘅。咁曾幾何時咧，我都係會紮高馬尾，同埋整個小丸子頭咁樣出街嘅，係真係好靚嘅。但係原來呢個咁微不足道嘅生活習慣，靜靜悄悄地就影響緊我哋嘅身體健康。當我哋咧紮起頭髮嘅時候咧，佢就會緊緊咁樣咧拉扯住我哋嘅頭皮，無論你係好緊或者好鬆咁紮住，呢一個動作其實佢都係拉緊住我哋嘅頭皮㗎啦。其實我哋嘅頭皮咧唔係一個單一獨立嘅細胞組織嚟嘅，佢咧係會黐住一層，連接住一層咧結締組織，而呢一層嘅組織就係筋膜。明白。呢一層筋膜，佢會連接住我哋嘅面部啦、頸部啦，甚至去到我哋嘅脊椎，直落到我哋嘅腳踭嘅位置嘅。好，而家我哋想像一下，我哋全身咧都係着住一件咧連身嘅緊身衣。而家我哋咧就拉動我哋嘅領口。當我哋拉動個領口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淨係個領口會受到影響㗎，其實全身呢件緊身衣咧，佢都會受到影響嘅。而筋膜就係呢一個互動連接嘅系統啦。第一，頭皮同面部嘅筋膜嗰個反應。當我哋咧紮頭髮紮得太緊嘅時候咧，咁我哋頭皮咧就會拉緊咗啦，個筋膜咧其實都會收縮嘅。而呢一種嘅感覺，呢一種緊張咧，係會傳到去我哋嘅面部嘅筋膜，而佢都會感覺到拉扯同埋緊張呢一種感覺嘅。當時間長咗嘅時候，耐咗啦，咁會有咩反應？咁我哋嘅皺紋就好容易形成㗎啦。尤其是係我哋嘅前額啦、太陽穴啦、魚尾紋啦、嘴周圍啊，尤其是虎紋，就係咁樣而形成咗啦。第二階段就係頸同埋脊椎嗰個反應啦。當我哋嘅頭皮筋膜好緊嘅時候，呢一種緊同埋拉扯嘅反應係會向下傳遞嘅，就會去到我哋嘅頸部。時間耐咗，我哋嘅頸紋就會越嚟越深，而有時咧，亦都會咧令到我哋頸部嘅肌肉咧會不平衡。你會發覺咧自己不其然咧會有一啲動作去喐下個頭，調整翻去你嗰個姿勢嘅。再耐啲，其實甚至會影響咗你嘅脊椎嗰個自然曲線嗰個弧度㗎。第三，神經與皮膚嘅反應。喺嚴重嘅情況下，持續頭皮嘅拉扯係會壓迫到神經嘅，甚至咧係會阻礙到佢嘅血液循環。有啲朋友咧會感覺到頭痛，又或者喺髮際線周圍出紅疹，甚至毛囊炎等呢啲皮膚嘅問題。首先第一，你紮完頭髮鬆解嘅時候，你係咪覺得有一種哇被釋放嘅感覺？
好舒服嘅感覺。第二，你嘅髮際線係咪覺得開始向後移，同埋啲髮質開始變幼呢？第三，你係咪成日都感覺到頭痛？第四，你硬係覺得嗰條頸啊，同埋個肩頸啊呢啲位咧係掹掹緊，點樣鬆極都係好緊嘅。呢四點，你哋大家都可以檢視一下。若然真係四點都中咗，咁點算呢？唔使驚，我咧而家教大家一啲少少嘅 tips， 咁咧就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首先咧，紮完頭髮之後，記得梳頭，要成日梳頭，因為梳頭呢個動作咧係會咧放鬆翻我哋嘅頭皮嘅，令到咧佢咧有一個釋放嘅感覺。咁樣咧梳咧，我哋都要好識得去揀嘅。我哋要揀一啲咧係能夠咧卸咗到力，最好咧就係其實呢一隻梳咧係我極力推介嘅，因為佢係貼住個頭型，啱啱好。我哋由前邊梳到去後邊，你會感覺到咧你個頭皮咧好似咧俾人按摩咁嘅感覺嘅。咁若然真係你唔中意用梳啦，你話我從來都唔梳頭嘅，唔緊要。咁我哋可以用手，因為其實筋膜咧同我哋嘅皮膚咧係最 close 嘅。咁我哋都可以用手去鬆翻我哋個頭部嘅筋膜啦。咁最簡單咧就係咁樣，我哋咁樣。其實都會有一種放鬆嘅感覺嘅。咁當然啦，如果咧你長時間咧紮頭髮紮得太耐，其實咧你會摸到你個頭皮咧係好硬嘅。咁點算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用隻手指，係啦，向後俾少少力，唔使太大力。咁樣你就可以咧鬆翻你嗰個頭部嘅筋膜，一下一下，咁就得㗎啦。其實咧靚咧係唔應該咧用健康嚟做代價㗎。我哋平時每一個嘅生活習慣都正深遠咁樣影響緊我哋自己嘅身體健康。由今日開始，我哋去專注呢啲細微嘅地方，選擇對自己溫柔一點。大家記住啊，真正嘅靚咧係嚟自於健康同埋自在嘅。讓我哋學識好好傾聽自己身體嘅聲音，喺我哋追求外在嘅整潔同時，都好好照顧我哋內在嘅平衡。大家鍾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記得 follow、like and share。我係筋膜放鬆師黎樂琳。